好，歡迎嚟到彩虹世界，我係哥德利亞。咁我今次教大家整嘅係掛飾，咁就係呢一個 cupcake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就會教同一樣嘅顏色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會用紅色、白色同埋粉紅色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將重邊即係將佢 set 成咁樣有平排嘅，咁同埋我哋每次排呢都係用兩條嘅。好啦。我哋首先用兩條將佢由中間擺過去左邊，跟住就將佢由中間擺過去右邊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由中間向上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排完之後，我哋就用粉紅色啦。咁我哋用嘅粉紅色即係呢一個杯嘅位，我哋將佢向上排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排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整佢側邊呢啲突出嚟嘅位。咁我哋呢就要攞一個圈圈白色嘅，即係佢蛋糕嘅位。咁我哋呢就將佢翹3次，咁就見到有4個圈圈嘅。咁我哋呢就攞兩條將佢勾喺上面，咁我哋又搬過去，跟住我哋將佢擺喺呢一度，跟住我哋再做多次。好啦，我哋將兩邊掛喺長牌上面。咁我哋今次呢就將佢擺喺呢一度。咁我哋睇一睇佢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要整用白色，我哋呢就將佢翹一個圈，咁跟住我哋就見到有兩個圈圈嘅，我哋將佢擺喺呢一度。喺前面呢，我哋就用粉紅色，咁我哋就向上整3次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將床邊即係轉過嚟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勾啦。我哋首先就勾左邊先嘅，咁我哋小心啲啦，因為佢而家啲橡筋呢就好緊嘅，咁好容易斷。
記得我哋每一次勾呢，都係要勾2條嘅。咁我哋慢慢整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唔好勾中間先，我哋就要勾右邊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而家先勾中間，咁我哋呢，勾中間呢，就唔好由呢一個位度入去，我哋喺出面呢度勾佢出嚟。咁我哋就驚佢就費事喺呢度斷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搬入去。咁我哋就繼續勾中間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喺度整安全帶。咁我哋就攞2條紅色，咁佢係車厘子嘅位嚟嘅。咁我哋呢，就將床板兜過晒所有嘅圈圈，咁小心啦，因為佢好容易斷嘅。咁我哋將呢2個圈擺喺個勾上面，咁我哋呢，就勾佢出嚟。咁就將兩邊呢都掛喺床牌上面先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要打一個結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掹出嚟啦。咁我哋一樣都要小心啲啦，佢好容易斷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呢，掹佢出嚟嗰時呢，都要慢慢嚟。跟住呢，我哋呢一度就掹埋出嚟。撞到添。好啦，咁已經有 cupcake 嘅形狀㗎啦。跟住呢，我而家教嘅呢係上面嘅，又係呢個小仙嚟個鬧鐘嘅，成日都係拍片嘅事先俾個鬧鐘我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呢度有2條㗎嘛，我哋呢就將其中一條將佢喺呢一度打啲結。咁我哋一直綁啲結呢，綁到佢大約，即係綁到佢已經冇位㗎啦，唔夠已經唔可以再綁㗎啦。好啦，咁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撳落去。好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今日教嘅cupcake啦。咁如果鍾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你嘅收睇。